日本一個捕鯨船隊12月1號啟程航行到南極，恢復由於國際法庭裁決而停止1年嘅捕鯨活動。日本恢復捕鯨引起國際上反彈。日本計劃今次喺南極捕獵超過300頭鯨魚，用於日本方面所稱嘅科學研究。日本下關市長中美友超話，好多市民都慶祝佢哋出海捕鯨。喺舊年，國際法院裁定日本喺南極海域嘅捕鯨應該要停止。國際捕鯨委員會嘅一個委員會喺今年4月份話，日本仲未解釋必須要進行呢一類嘅致命嘅抽樣研究活動。不過東京從一開始就誓言要恢復2015至2016季節嘅科學捕鯨項目，但係將減少捕獵小須鯨嘅數量至333頭，比以往減少2/3。日本漁業部門總幹事大川國井對即將啟程嘅船員話，由於科學家同所有人嘅辛勤努力，公佈咗最後嘅研究報告。幾日之前，當局已經將報告提交俾國際捕鯨委員會。不過佢亦警告船員要防範反捕鯨活動人士嘅威脅。大川國井話，根據有關報告，佢哋強烈反對日本恢復科學研究捕鯨項目，並且話要喺海上攔截日本嘅漁船作業。但係日本係同有關方面協調，確保今次嘅捕鯨有冇安全。日本長期以嚟堅持認為大多數鯨魚唔係瀕危動物，食用鯨魚係日本飲食文化嘅一部分。日本首相安倍晉三喺致船員嘅信當中重申，佢最後嘅目標係要恢復商業捕鯨。不過，國際動物權利同環保組織要求日本停止捕獵鯨魚，指出鯨魚有高水平嘅智力，獵捕鯨魚係不人道行為。日本今次所稱嘅科學捕鯨活動將會持續到下年嘅3月。